ぱなしにするcosaもなくしたものすぐ私に聞く癖も当たり前にどうせ感じていないのでしょう。悪いとこ私が全部埋めておいたの。君がどこかの誰かと幸せに暮らしてるとして私と暮らした遺伝子のおかげなんですね。君と暮らした DNA 胸が痛くなる季節ね。幸せは今日も半分こ復元できない。君を探して尻尾隠した DNA 本当は君が知ってるね。寂しさもきっと半分こ復元できない私を思い出してただ今の後は手を洗い忘れて約束は守ってなんて喧嘩して今頃は何してるんでしょう。悪いとこ私が全部埋めておいたの。君がどこかの誰かと同じように喧嘩しちゃってほんの少し私を思い出してほしいなんてバカですね。君と暮らした DNA 我想一份就係呢度畫翻落嚟。係啊。呢一度中間。呢啲全部都大啲啊！應該唔係呢度，係中間嗰度啊，都好斜嘅。應該 OK 嘅。我哋睇熟個地圖先落嚟。唔使驚。你係驚呢個？哇！嗰啲好勁㗎。係咪呢個啊？初級？呢啲係初級，我覺得唔似嘅。啲粉嗰啲似勁喎，我連邊條路都唔知，有啲高我覺得，好大風，有得落翻嚟嘅喎，你睇。驚咩先？飛落山。飛咗呢度，喺上面3次飛咗落去，佢冇網攔住，有樹咯。哦，可以擺隻手出嚟。係啊。有啲跟住啲人笑啲。好啊，行啦。下ゴンドラ付近で降りてきました。今はまだ取り込み中です。你見落嚟啊？咁啱撞到。知道。今日食豬食牛啦，我哋。唔黏。好唔好玩？會，好玩嘅我覺得。好似跌住落嚟都好。呢邊。佢死咗火啊！要咁樣拉啊！唔知，唔係入去問人咪得。呢個 massage， 佢門口有棵大樹啊！
呢個 Shakespeare Hotel， 但係都唔係喺前面入去睇下 Shakespeare Hotel。我想死啊！嗰度，你出邊好靚㗎啦，都有燈，街燈都有。少少咯。有嘅 ，OK。Go。而家幾點啊6點啫嘛。好近喎。係啊，呢個超市。我淨係想喺酒店食嘢做。聽日朝早喺呢度食㗎嘛。係啊。哇，好靚出邊。幫你影啦。但我影唔到。哇！唔好影啦，喺度啦。聽日就唔見咗架車。呢度啊。係喎。你好。哇！好凍。我嚟啦！你同我手套，你一陣買個手套，單白雪嗰個手套。Smoke BBQ Bob。我以為嚟咗外國，勁多鬼咯。費事都冇咁大雪喎，但係呢度好多嘢食。係咯。其實喺呢度都得啦。但冇牛啊嘛。唔識牛咯。我想喺雪山上面，我收唔到咯，你知唔知？我想翻譯啊，翻譯唔好行咁出。邊度啊？前邊。佢哋好快就會知道我哋緊邊嘅你。你睇都有街燈，有啲街燈點解我着咗冇㗎啦？着咗咁多嘢都咁凍嘅。因為落雪啦。係呢個。Yamazaki Store。應該係啦。似喎。咁咪係咯。做咗咯。咪呢個。唔睇下想飲咩食咩？好好食。係咩？係喎係喎，狗仔啊，狗或者貓啊係咪？白馬莎士比亞。要喐啊！唔喐會死。我唔敢想像喎。加拿大咁凍，竟然會齋凍啊可能。少雪過日本。我宣布我唔可以喺加拿大住。OK 啊。我哋係氣温差㗎，一個咁唔識講英文嘅地方嘅國家，有咁多外國人喺，好唔慣。我宣布銀幕係可以夏天嚟，你冬天嚟都根本 swing 唔到，聽日都係咁大雪，點 swing 啊？冇話 swing 啊！3000米行落山都行唔到啊！黐線啊！你淨係行嗰段路仔都行咗幾耐？下次上雪山咧，一定要帶個背囊，好似啲外國人咁。你有咩事都起碼有啲糧食。但係重啊！嚇？重啊！重你唔使帶咁多噶嘛？重都搞唔掂喎，重我應該會真係碌落山。住白馬都幾開心。係啊。首先
要適應咗呢度啲溫度先，住翻2個月啦。其實係我哋今日唔記得一個唔記得帶羽絨，一個懶靚要着。其實係唔會凍嘅 suppose。係啊。喺度懶靚，你又喺度貪快，點解人哋滑雪滑得咁開心？我都好開心啊！其實有人孭住我落嚟，好開心嘅。有人孭住我㗎。咧啲外國人係冇 expect 到咁大雪咯，啲着咁少衫咯，佢哋應該係冇 expect 到咯。美國都冇落咁大雪，除非某啲地方。佢買咗啦，唔使。見唔見到啊？咩？你入晒水嗰陣。冇事冇事，小心聽。點咩？揼雪啊嘛，呢啲可以拋得起咯。睇下，係嘛？哇！我手套唔使要，好凍啊！即刻隻手。揼雪仔呢啲啊，寶貝。我睇下。雪好容易整嗰啲雪，小心車，小心車。消防車添，做咩事啊 ？Hello。Hello 啊。好外國啊！好唔好？鬼喎！呢度真係拍地車咩？搭車。鏟咗佢拍咯。鏟去邊？啲雪係咧，佢哋我諗鏟大咗佢。成個人，我覺得係佢哋冇位鏟啊，所以先推咯，攞啲雪車推。係真係咁高㗎。係咩？咁樣落化落2日都咁高咯。高我啊！嗰個師兄啊，會死人喎！我瞓喺度真係唔見咗啦。係啊！我覺得假啦，上邊上。我覺得係咪上邊有冇？Really? 41,000 yen. 我呢個大雪到開唔到門，鐵塞住喺個門口。你睇啲雪又厚咗。我諗冇乜地方咁樣落雪，咁樣落雪會死人。哇！我濕晒啊隻手。我都係。你隻手凍唔凍啊？少少啫。有冇 feel？我哋都 make through it 啦，爭啲死啫。試咗嘢？冇。哇！又鼻塞，又流鼻水，好難搞啊！呢天氣真係。係啊。背伸びしても届かない場所あいつが置いたままだった私ができないことを簡単にやってのけたりあなんでもないなんでもないなんでもないことなのにな君を思い出して苦しいや
打開隻手。吓？咩嚟㗎？你個頭都冇挨低嘅，咩嚟㗎？唔得啦！你個屁股跳10下，我幫你。到啦！我幫你啊，喂，我幫你。呀，猜輸咗要踢雪啊！大力啲踢啊！踢唔識啊！呢樣鐵嚟㗎喎。嚟啦！咁弱嘅手。點啊！